真啊？咩事啊？阿成啊，我而家要嫁人啊！唔係啩？喂，我愛你嘅喎，你傻咗啊？收埋我你合埋個口聽我講先啦！你仲有乜嘢好講啊？你仲有乜嘢好講啊？你係咪仲累我唔夠啊？你仲想殺埋我？絕對唔可以提個情字，只有一個字，就係錢。你做乜咋？仲有個三毫子咧？你死咗啲畜望，冇兩頭望啊，靚仔！我冇兩頭望啊！哎呀，你串我啊，光頭！快啲攞翻三毫子嚟！通你就係，我就係馬俠。我一早都話咗你頂唔順噶啦，香港人至勁啊，都去到38次，你係都要59次點得？醫生，你真係發仔？係啊！喂！冇啊！哎呀！你睇清楚個胸裏邊先啦，入邊有個銀仔噶。 3日啦。哇！仲可唔可以快少少？穿煲啊！俾人發現咗啦！我穿咗波呢邊。喂，嗰邊。喂，唔好啊！哎呀！你究竟何方神聖？江湖險惡。大佬，你快啲走先，我同你頂住。好兄弟，你夠義氣，我隨時準備為你犧牲，我千唔使你還。多謝大佬。高啦！哇！仆街啊！